係倒數第二咪係邊個嚟㗎？第二咪？第一年咧，我好想問下嗰個小朋友幾多歲今年？咪講咗俾你3歲咩佢？你3歲仲唔見得面嘅咁你咩？ 3歲唔太遠咩？啲小朋友走嚟走去做咁多，你嗰陣興奮啲上你仲捉你係一個小朋友嗎？真係都唔知自己出嘅問題嗰個人，感覺嘅係咪咁講啊？哦，呢個姐姐應該係你睇唔到嘅小欖嘅呢個。你想揾啊？你係避開啲小朋友先得啊！你個新抱見到肯定一把火啦！冇話你個新抱調轉係我啊！我一見到一把火，我真係拉條竹啊，拋你出門口啊！唔得㗎，我知道冇面啊，係嘛？你咁後擒都做乜？所以我就話咯，小賢姐姐，你可唔可以幫我下？先嘅依家幫你啲乜嘢啊，姐姐？嗱，其實咧，佢講咗拍賣間屋咧，就係佢婚前財產。咁我仔後尾咧都去揾佢㗎。咁然之後啦，嗱，我親家咧就話，你哋係咪聽唔到我講嘢㗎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。聽到，但係你哋聽唔到附近嘅人講嘢係咪啊？係啊，聽唔到附近啲人講嘢，聽到，全部聽到。啊，佢就全部聽到喎，但係有啲人連咗上嚟就聽唔到喎。聽到我哋唔出聲啫。哦，咁你講下啦嗱。大家你好。你好啊，陳主任。哇，又話呢個陳主任，你笑死啊話。你好啊，陳主任，你想點醫啊？大家聽我講兩句啦，唔使你哋嘈啦，好嘛？好嘅，陳主任你講啊。聽我講啦，靚女，你知道你犯到乜嘢事啊？犯咗乜嘢事呢？你講得陳。犯咗咩事啊？我可以講你啫。你間屋係你新抱嘅，你帶男人翻嚟呢，你屬於係犯咗規，你又帶揾先，知唔知啊？你本身我都話我個孫先得3歲，佢喺廳嗰度玩，佢係唔識㗎，佢喺度玩，佢都唔理我㗎。3歲乜都得㗎啦，媽媽。我隻孫都係3歲啊，佢點講啊？阿嫲嫲，你老婆婆又嚟你做乜嘢啊？咁佢都識啊。你拉佢婆婆啊？乜嘢啦？咁你點解會話我咧？陳主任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又拉佢個婆婆啊？唔係，做人要懂得咁樣。你自己都識咁樣做啦，仲喺度話人，喺度自我有自己嘅自由㗎嘛？我又唔係佢個仔。主任，你講清楚啲，佢誤會緊你啦。我唔係嗰啲嘢嘅，即係佢就問啊，你婆婆撈爺爺嚟你面廚房做嘢啊？唔係做下啲嘢啊？佢都問啊，你知道冇？你話我都話佢佢都識得啊！你唔好話佢唔識問啊！嫲嫲，你幾多歲啊？嫲嫲49啊？你個妹啊？你49歲，我係叫我新抱都冇面靚。佢唔係你嘅新抱嘛？問題係發州哥。喂，我嘅新抱係咁啊，我都叫佢唔面靚啊，我都冇面靚我啊，就係我咁做錯事啊。咁你咁樣講嘅話咧，即係冇可能啦，發州哥，你咁講嘅話都講死咯。佢唔要啦，你又想拉翻佢。講呢啲做人唔得咁㗎，知道冇？咁你不如其實你其實你都可以解決嘅，你就話俾佢知新抱啊，不如咁樣啦，我就搬開住，我就唔打攪你兩公婆。咁你需要我照顧個仔嘅細佬哥嘅時候，你自己決定。如果你話你唔需要我照顧嘅，我就唔照顧啦。咁如果你需要我照顧嘅，你咪照顧。你咁講，我以後都唔多事啦，亦都唔多嘴。然之後咧，你話你俾我住嘅，我就喺度繼續照顧；唔俾我住嘅，啊，咁我就嫁咗去做啦。大件事嚟嘅，交完打白啱先啊！兩公婆，我哋俗話都講啦，兩公夫妻床頭打交床尾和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嘈我都話，我都覺得我咁樣做都係確實係唔係好啱。咁你啲新抱認錯咗，你知道冇？唔係好啱。你新抱唔肯啊，你認錯咗啊，你知道冇？你咁樣啦，陳子啊，你都冇出聲啦。佢當時都唔應該咁樣鬧我嘅，係咪？有咩咁大件事喎？好大件，我都會鬧你咯。講嘅啫，係我將邊都係鬧咗。為老不尊啊，其實你為老不尊啊。冇錯啦，為老不尊就教壞子孫啊。咁冇錯啦。喺人哋屋企咧就係大件事啦。係冇錯，因為呢間屋唔係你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如果你喺你自己屋企搞，間屋唔係我嘅，但係我一路都喺度住，我一路喺度，你唔好成日喺度講你喺度住，你唔好成日喺度住。總言之，間屋係你嘅話，係你嘅。其實呢間屋咧係乜都冇問題。其實講總歸嚟講就係呢間屋咧就係你新抱嘅。如果係你嘅，你就唔使咁悲屈，即係 BH 啦，是不是？咁卑微。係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我覺得咧，即係其實咧，始終都係咁樣好。係你即係點講咧？你答尾冇錯，但係你答尾嘅時間唔啱，你第日擇個日子喺308嗰度答。其實呢個男人，冇錯，我覺得呢個男人都好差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可以約個時間叫個男人開間308㗎嘛。我想問咧，個男人係咪可能有個老婆咧？人哋咁只不過係份偷食㗎啫。梗又唔係，我都話過嗰日係特殊情況嘅，平時都唔會咁樣㗎。咁有幾特殊啊？突然間，終於我見到你鍾情於你係啊。唔係，即係點解會 GQ 住咗咧？無端端。佢做咩要無端端上網上揾你咧？係咯，佢有時上下揾我嘛，傾傾下嘛，突然間嚟咗咁啊！哇，有個小朋友喺度，你都傾喺，突如間來潮啊！你真係好得意喎你。阿豬鹹濕咯。喂，咁你就係啊，兩個都係。喂，市場你咪好少女單啊！咪住陳主任唔好出聲，陳主任唔好出聲。阿嫲嫲，你咪好少女單啊！咁你平時唔會嘅咩嚇？你咁啦，陳主任一定唔會喎。我咁陳主任啊！我係總主任，我係陳總主任啊！你不如咁樣啦，你我係姓陳噶。阿姨，咦，唔係阿嫲嫲，我叫嫲嫲，你又唔認？你咁樣啦，嫲嫲，點解你啱噶啦？因為你始終咧，你冇尊重過個新抱，你帶個男人翻屋企搞呢間屋咧，又係你新抱嘅，你走去低低地認個錯，
然之後咧所以就睇下佢願唔願意再俾一次機會你。等你幫，其實我目的咧，即係佢哋喺度嘈咧，我亦都亂晒龍噶啦。咁我打個電話俾你，目的其實都係同你講呢件事，然之後咧幫我打個電話俾佢。你咁樣得唔得？你先用自己，你先去打個電話俾佢，你自己打主動啲。然之後佢唔原諒你啦，你再叫我打。唔好，你要自己聯佢，跟住佢打電話上嚟啦。你做咩要聯佢啫？個個都係咁樣叫你幫手聯嘅，咪好大鑊。係你咁樣會好啲，好唔好，阿姨？咁我打電話俾佢啊，我打咗俾佢先啦，好唔好？係你打咗俾佢，佢唔願意嘅，你再連上嚟，你話俾我知，你話俾佢知我心抱個心情仲唔好，我就知錯啦，咁樣好唔好，阿姨？好啦，點解新抱連咗上嚟？佢已經唔係第一次慣犯嚟嘅，咁咪新抱冇熱量㗎，差唔多嘅嘢啊你哋講。係咯。本身新抱冇熱量佢啦，你知道冇？你本身會叫佢老公打咗佢，叫佢佢成人，好出心好冇舒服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俾佢，我想嚟嗰個。唔該，我想問下咧，嗰個姐姐咧，係咪你嘅仔打咗你嘅新抱？其實咧，你叫你個仔啊行去同你個新抱道歉啊，最主要都係你個仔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個仔有問題，你咧係一個導火線，你點風點火？喂，佢又叫佢個仔又去監視佢，你知道佢做錯咗好多事㗎。其實都明嘅，陳主任。我都覺得佢個新抱同佢個仔搞到咁樣，都係個婆婆個嫲嫲唔好啊！真係啊！嫲嫲唔好，但係個仔都有毛病，主要都係個仔啊！個仔咧，即係點講咧？個仔令到個媽咪唔放心啊！即係覺得哎呀呢個媽冇得呢個媽咪唔得嘅，樣樣都要經過呢個媽咪嘅，個媽咪講乜嘢要信乜嘢，判斷能力。時間啦，咁遲早都要斷奶噶嘛，我知道佢媽噶嘛。佢慢慢啲請攞啲面子，咁啊啲新抱鬧到佢冇舒服。哎呀，始終都係要嗰個你要叫你個仔戒奶先得，明唔明啊？陳主任。唔係呢個姐姐，我放你落去咯，姐姐。唔到奶噶。咁我個仔聽我嘅話都好正常啫，係咪啊？咁如果一細聲你嘅話，黐線嘅。聽你嘅話就加上老網。如果你繼續係咁樣咧，你唔單止有2、3個新抱，可能冇新抱嘅咧，到時候。嗱，嫁路落大雨吹大風係咪先啊？你隻咗邊仔嫁埋老公，你個仔咧都儲唔到第2、第3、第4個新抱啦。唔係，佢仔都係做運動啦。佢依家4日9，仲幾多生啊？生多幾個都唔怕啦，唉。你明唔明啫？唔好講呢啲嘢啦，你快啲跟佬走啦。你係咁講，你快去生啦！嗱，咁放你落去姐姐，你打個電話俾你新抱先認錯，然之後咧叫你個仔認識到錯誤，放手俾你個仔去管啦，唔好咁諸事八卦啦，好唔好？其實我係咁樣諗嘅，即係啱先嗰個姐姐講嘅咧都啱嘅，我都計劃咧即係自己住翻開，另外住翻開，咁啊你到時咧我打電話俾佢之後，你再幫我打個電話俾佢，咁啊叫佢翻嚟，我話自己住翻開就唔好嘈住佢哋咯。哦，咁你真係好事嚟嘅喎。係啊，我都係咁樣諗法噶啦。好好，唔係啊，你知道你新抱依家點啊？你新抱依家諗到都係分開戰啊！你聽我講啦，佢依家冇福啦。你又真係搞屎棍嚟嘅。我唔係搞屎棍，你睇啊你叫佢上嚟睇佢係咪原諒你啊？你咁樣啦，阿陳子啊，我唔同你講啦，阿小賢姐姐，我打個電話俾佢之後咧，佢如果唔肯上嚟，你再幫我打電話好唔好啊 ？OK 嘅陳子啊，唔係 OK 嘅呢個姐姐吓。嗱我聽到歌俾你聽聽啊！我希望咧你以後咧唔好鹹濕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落線嘅，我落咪嘅。